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嘅主題係接龍啦，因為呢一排好出名，所以我哋喺度玩。好啦，我哋有個新對唔住，我個名叫做 Lika， 但我唔想講全名，唔係有人知道我 address 啦。有一個新位而家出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Tori， 因為我唔可以講全名啦，會俾人知個人，然後佢就偷我啲錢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啲接龍遊戲咧，要你哋等咁耐，唔好意思啊嚇！而家會即將開始，佢出先 ，Lika 出先。個鐘好似唔係咁，但唔好搞咧。哎呀，點解歪咗啊？咁樣好啊！接龍個龍啊，不如我哋講翻接龍個龍啊，龍裝個裝，裝修個修，收穫個穫，哇係咩啊？鑊鏟個鏟，鏟到底個底啊！底面個面啊！面頭個頭啊！頭腦個腦啊！腦袋個袋啊！袋住啲嘢嘅嘢啊！嘢食個食啊！食嘢個嘢啊！望住你啊！野生個身，身體個體，睇醫生個身啊！身體個體，睇醫生個身，身體個體，生病啦，生病個病，生病個病，病情個情啊！情緒個水，一滴水個水啊！水康個康，康個康啊！康係一個名嚟㗎。我知啊。喂，講啲人哋個名，康健個健啊，見到個島啊，到達個達，達到個達，唔係咩叫達到啊？達個達，達到嗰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呢一條片啊！如果 Like and sub， like and 如果 subscribe。好睇，覺得好睇嘅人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